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炸一個炸南瓜嚟食啦，切咁厚啦，呢個南瓜呢個係大概咁大粒嘅南瓜，切一半咯。OK， 呢度一個份量就係我哋係中意食嘅，所以我哋5個位食嘅。咁樣就係炸南瓜啦，好似天婦羅咁樣炸啦，準備一個蛋啦 ，OK， 打埋先呢個蛋，呢係甘榜蛋嚟嘅添啊，靚冇？靚啊 ！OK， 咁我哋就準備嘅咧就係糖啦，同埋鹽啦，同埋呢個麵包嘅酵素發粉啦，屬於係做麵包嘅粉啦。呢個就係生粉啦，呢個就係麵粉啦，咁樣就我哋自己中意啦。呢啲擠嘅嘢呢係滾水。咁而家我哋擠咧就擠麵粉先啦，擠麵粉，大概要整呢度。1碗啦，呢度有成粉啦，咁我哋就擠呢個生粉啦，半碗啦 ，OK， 跟住呢個酵素粉啦，叫做發粉啦，啲人講做激嘅激粉都得㗎，OK， 呢個就係1/4啦，即係講1碗係1/4啦。然後就鹽啦，有多少鹹味啦俾你，跟住有糖啦，1、2、2羹，跟住又擠雞蛋啦，然後我哋水慢慢擠，水係自己慢慢擠咯。呢個我哋唔會做到好缺嘅呢個，我唔會做到好舊。比較水啲嘅呢個粉，咁樣都仲係好奇。你有放鹽咧，嗰啲粉佢就會起膠㗎，好似嗰啲打魚蛋咁啊，打魚丸你唔擠鹽唔會起膠㗎。你一擠鹽咧，佢就起膠㗎啦，就好似漿糊咁㗎啦。而家差唔多先，我哋就打勻佢先。打勻咯，跟住咧就要擠大概半個鐘頭咯，等佢發酵。佢發酵咗咧嘅麵粉咧，等緊你炸咧，佢就好脆咯。咁本身呢個南瓜、金瓜佢都係有味，但係有多少甜啊？呢個就粉又有多少甜，咁樣食出嚟咧就入邊就變滑，出邊又鬆變脆脆咁。OK， 係咁噶啦。粉啊OK， 如果嫌佢太缺，仲可以再擠水嘅，咁就得噶啦。咁樣等陣我哋擠半個鐘頭發酵，我哋就可以拎嚟炸咯。OK， 我呢度就開大火啦，油都差唔多啦。咁樣呢個粉咧，而家又發咗多少啦？發咗多少咧？又蹦多少上嚟咯？咁樣就可以噶啦。咁而家我哋咧就炸噶啦喎！呢個唔得太耐嘅炸。呢啲就係你哋食嘅脆脆嗰啲嚟咯，炒太耐又味佢呢個南瓜、金瓜啦，即係佢太過腍好食。大概都係炸紅火炸1分鐘多一啲啲咁嘅啫。我哋撈下佢，差唔多啦。我哋撈上嚟，陣間就係翻炸啦。而家我哋撈上嚟啦，撈上嚟咗咧，我哋就要翻炸啦。呢個油滾先，開好大火下啦，
OK， 就滾咗，我哋再放落去。呢輪咧就較比起脆嘅，睇到佢變色啦，嗬，咁好啦，關細火去，係脆咗啦，咁就你撈嘅時候咧，你知道嘅，頂到你筷子啊，我哋嘅撈咧，佢會好似雜雜聲咁樣。咁呢個就係炸天婦羅啦。我哋就炸大魚王啦。咁呢個粉咧，你可以用咁嘅方式。如果中意食脆脆嘅咧，我可以整多啲，好唔好？好啦，呢個我又可以攞上嚟啦。如果我唔要爆兩輪都 OK 啊，因為佢都脆啊，我感覺到佢都好脆啊。就係咁啦，呢個就係好似日本餐嗰個天婦羅咁啊。有啲人中意食脆嘅，就呢個咯，嗦嗦聲個啦，就咁簡單啫，咁啊完成咗啦。呢個就係天婦羅罩金瓜南瓜 ，OK。